Hello，各位好。今日咧瞓醒覺精神翻啲啦。話琴日咧，因為我都幾期望嘅飛輪霸贏嘅，咁所以咧又入咗場啦，又帶一班朋友仔入咗場啦。咁最後我跑到第三，settle 翻個心情之後集中翻少少，尾場就中翻。其實咧近排咧海外賽事咧個表現好好啊，我自己覺得個唔錯嘅，期待。咁而咧海外賽事咧係會幫你去鍛鍊到一啲閱讀嘅啊。其實香港又好，海外又好，每一場都一定有好多馬落飛㗎啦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問題於咧就係究竟落飛裡面你會點揀呢？嗱，喺落飛裡面咧得幾種飛嘅啫，一就係冷門落飛，二就係咧熱門落飛，三咧就係好早落飛，四咧就係好遲落飛。呢啲全部都係落飛㗎啦，賠率都會變。咁究竟喺你嘅判斷裏面，你中意邊種呢？你中意冷門啊、熱門啊、好早落啊、冚冚聲啊、氣勢好勁嘅喎，因為好多人幫你打氣嘅喎。好遲先落嘅鬼鬼祟祟飛啦，即係去到你睇到都未必買得切嗰啲啦。呢四種啊，咁我哋一齊睇。今集呢，因為呢我都玩咗好多次海外呢，我都幾開心其實，買得細又有幾萬蚊贏下，係咪？香港啲馬熟，個個禮拜呢好想去玩香港馬，咁但係呢，香港馬呢就好多大戶落飛，所以呢就要額外留神啊！好啦，睇睇咯喎，而家我紅色棒棒嗰啲，即係好遲先有波嘅嘢嚟嘅，包括咗9號啦，之後咧就7號、10號、11號。嗱，你咁數住先啊！第一數下有幾多隻啦？係咪有4隻？除咗隻9號咧，10號、7號、11號咧都係叫做冷門啦，而最冷嗰隻係7。咁你買邊幾隻咧？買定唔買咧？就係咁。當然我就一定買7㗎啦。有波有孖下40倍，買少少咯，係咪？即係呢啲係，如果見到實買，有陣時你買唔切或者早買咗，就冇辦法啊。好啦，我哋數晒先啦。第二場，第二場啊真係搞笑啊！我都有落沙圈咧支持肥仔精神，我仲有買添。買完嘅時候，哇！買完，因為我喺沙圈咧好早買，原來發覺哇，今次中啦啩！突然間咁勁嗰啲飛，我買嘅時候肥仔精神咧係呢個30倍度嘅，30倍。咁由咧已經20幾倍，原來開跑仲嘭嘭聲，你睇下咁樣落喎，係咪？點知肥仔咧就一啲都唔精神。好啦，頭先第一場有4隻。呢一場又有4隻，你買唔切㗎啦，最多買到1、2隻。要揀4隻都唔知邊隻係，最尾係4隻都唔係啊！好，嗱，我哋睇晒先。呢一場第三場，第三場咧就冇頭先嗰2場4隻你揀啦。嗱，紅燈亮起，11又係啲大冷門，啲都係審啲啲嘅。但係呢個啲啲咧，你審完等於冇審咯。我會買0.1嘅啫，千零蚊。好啦，如果去到呢一刻咧，有2隻你揀。如果你等到咧，你係中到呢一場，呢一場咧就係隻1號。OK，咁你唔會再揀埋呢隻噶啦，再揀呢隻 too much 噶啦，因為11你揀咗嚇。呢場1號咧係奮鬥心，臨尾仲要回飛添㗎。OK，臨尾回飛。好啦，第4場咁變咗頭先第3場咧都唔算好多啦嚇，唔算好多，就唔似頭先第2場肥仔精神嗰場咁恐怖。呢場咧第4場咧就直情冇嘅。你見其實0分鐘啲錢咧都歸晒邊，去咗呢個1號、2號，而最尾咧就係跑條1、2嘅熱到點鹽都唔鹹嘅2倍幾嚇。咁呢場你想揾隻紅波買下都冇嚇，亦冇得拗氣呢場，因為有2隻2倍幾都有波咧，即係建議就唔賭，要賭極細。咁琴日嘅第4場你係賭咩咧？賭咗幾多錢咧？你睇呢場係可以原來去到冇紅波喎。咁我哋而家賭咗4場啦。第一場有4隻紅波，即係紅燈亮起就落飛啦。第2場又有4隻紅波。第3場咧
有3隻叫做少啲。呢場冇。好啦，第5場就係一隻好遲大落到好勁嘅臨尾森林之王。森林之王呢隻我賭佢，你睇下臨尾發達啦，以為搞掂啦，係咪？咁啊4日應該買唔切嘅啦，輸少隻。4日再 super last minute。好，第6場，第6場咧就係、啲錢最尾係流入咗咧呢一個3號咯，大熱門之後就9，都係呢兩隻為主，冇爛嘢嚇。而一早落飛落到冚冚聲，又唔算一早，但係好誇張嘅，哇哇聲就係隻4啦。呢隻你有冇份買咧？4最尾落到6倍，呢隻快靚王啊！其實你留意一下啲飛咧，如果落到6、7成咧，贏啊由去啦，而輸嘅機會亦好高，即係中你又唔會分得多，俾人搶晒啲錢。而呢啲咧10次有8次係會輸，所以呢場係唔好賭亦唔應該輸好多錢啊！即係睇下你揀咩啦，即係你要去試下，不如聽完呢集 YouTube 喺賽馬過後，你又好似小編咁樣 highlight 晒佢去練下個閱讀啊！不過咧去到跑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不容易嘅，呢樣嘢不容易。好啦，呢場我都冇 highlight，定係冇咧？冇紅波，都係因為啲你睇0分鐘啲紅波都已經係有4、6隻啦，呢6隻一定唔會變紅色噶嘛，因為一早落噶啦嘛，係嘛？咁啊都係嗰幾隻嚟嘅，睇下先啊，我圈低佢，都係隻3啦，一早落噶啦，係嘛？10就一早落噶啦，最尾都係落4啊，都係落呢幾隻8啦，12啊少少。11就回住飛，淨係賭啲連贏為主 Q， 係嘛？最尾係開1、11，即係呢場咧係冇紅波，冇紅波。好，第8場，第8場咧啲紅波咧0分鐘，呢場應該有啲擾攘，所以咧好似啲飛咧落極都仲未開閘啊。好啦，10號少少，5號好清晰嘅5號，記唔記得啊？但5號係你呢一刻買已經係都係12倍，哇！佢落咁多飛嘅5號，標誌極光。咁嗱，認住呢啲，起碼叫做好遲先落，即係一個 party 立晒嘅，冇乜跟飛呢啲咁狼嘅啫咩？5號咁啊冇啦，然後仲有隻6添，6呢度應該去到已經就出閘啦，買唔到。6係有嘅，但係好遲好遲，然後就4呢場都4隻㗎，唔好分唔好賭。咁如果你傾去買冷門去到呢度咧，你應該掃嗰隻5號同10號咯，叫做贏啲啲啦，唔使點輸。即係去到呢一度，其實已經要決定㗎啦。去到呢一度，你睇個頭注大概知。好啦，尾場，尾場我覺得係最容易嘅。仲有隻5、7，閃個紅波都要啦，然後先再決定啦。7好 last minute 就嚟4啦。OK， 4、5、7好 last minute 就嚟4。咁由4、5都係好強嘅熱錢，6、8就唔使睇啦，嗰啲係直情係叫做咩咧？匯入彩池彈落去嗰啲嘢。哇！真係6咁恐怖嘅，即係6呢啲咧，由頭到尾你會唔會中意賭呢啲咧？有啲人即係我頭先咪同你講好早落飛咯，一早係咪喺個頻譜已經打瘀晒嘅？即係我哋先中性係去睇落飛呢樣嘢。你要識，即係我希望你嗱，中意睇飛嘅人先會用熱錢流啊。第一，你要去識去分類咗落飛有幾多種落飛有幾多種？有早落飛唔係㗎，我唔理嘅。
我淨係中意落飛一斤嘅，咁啊跟到你窮啊！因為你要選擇性，人大咗咧，你食嘢你都選擇性食啦，食下你都停啦。明知嗰樣嘢冇益，但係好食嗰陣食少少，係嘛？食乜都係㗎啦，係嘛？OK，即係你選擇性地要養生㗎啦嘛。我哋養生唔係淨係身體㗎，身體固然要養啦，係嘛？另外養咧就係我哋嘅銀包嘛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就係咁。咁啊，琴日有個用戶咧都 OK 嘅呢度中。嗱，佢中個 moment 咧，你哋直情係會見到咧，係就係呢一個位，我俾翻佢嗰條飛你啦。132878，咁你見到咧，佢買嘅時候咧，着波嗰一刻就係着咗2001112，所以你睇下佢都幾等得㗎啦，抵佢中2001112，就呢四隻有波咯。咁四咧，四佢落嚟做膽啊嘛。係嘛？佢係要好等得嘅時候，OK，咁佢最尾咧買一個健康注碼1200蚊啦，而24係臨尾係跑31倍幾嘅，即係佢收翻大概11000蚊度，11000幾度啦，係有10倍嘅回報。呢一隻馬係就係咁啦，有10倍嘅回報，接近等於個獨贏嘅賠率㗎啦，係嘛？就係咁啦，即係4號象鋭，OK。係嘛？咁啊，呢度就係嗰10場好清晰。今日係分類咗，淨係睇遲落飛嗰堆。再講多次，早落飛都有啲有贏嘅，亦有輸嘅，遲落飛都係嘅。但係咧，你揀邊一種咧？定係我唔理咧？嗱，唔理唔緊要嘅。咁但係你會有好多隻嘅，有好多隻變咗你個選擇係6、7隻嘅，係嘛？就係咁。咁如果你收窄咗範圍裡面咧，咁你咪睇啊，都唔係喎。其實我呢一種類型嚟講，就算賭足一日，係嘛？有贏有輸嘅喎，係咪？好似呢一場呢個用戶買1200蚊，贏萬幾蚊，佢贏咗9注幾喎，即係佢贏呢一場，佢全日唔使輸嘅咯，係嘛？咁啊當然啦，佢可能會買埋，唔知佢有冇買埋5啦。咁但係起碼呢一場佢係中翻10注回報啦。另外當佢嗰隻5號有買多幾嚿水嘅，係嘛？咁咪揀翻到呢一場贏10000蚊先。以佢嘅注碼，我諗佢9號唔係即係4月1號係應該打個和喎，起碼唔使輸，係嘛？就係咁。咁啊，但係呢一隻就好考耐性，要好等。我之前都冇等咁遲。自從個海外你真係得閒睇下，係好靚嘅啲海外線。即係冇咪算咯咁啊，係嘛？你睇下海外，即係呢個係即係人好得意嘅，中過嘅咁咪願意等咯，啱唔啱啊？咁你冇中過嘅係咪咁？你咪唔信咯，好正常啊嚇，亦冇得怪你。但係問題嚟講咧，哇！真係淨係呢條都舐舐脷咧，就係2號極量級，臨尾先無啦啦落嚇。即係你咪見到其實一樣嘅解讀啫嘛，落飛咪有4隻，咁梗有喺度㗎啦，小編係啊，咁你咪去等一啲係早落飛嗰啲咪3咯，老年咁早已經落獨贏啦，4又係啊，呢啲咪早落飛，係嘛？呢啲係早落㗎3、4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就係咁，咁啊臨尾你見到呢個。今日仲有呢一場仲好賭，有至1點幾，點都喺度啦啩，係嘛？青春永駐咁啊，再整個極量級，係嘛？咁就領翻去呢條 Q 都有成6倍幾7倍，咁啊一注過，係嘛？咁啊，尤其是海外，如果你玩海外咧，即係要好等得有個耐性。咁其實練下都好嘅，係嘛？有耐性，我相信唔係一個缺點嚟㗎嘛。冇耐性亂肥，係嘛？亦唔應該係一個優點咯，係嘛？咁但係問題係賭仔與生俱來咧，包括以前嘅自己啊，其實而家我都有少少急，但係越嚟越不容許我急啊！你試下你早買啲全部都輸嘅，你仲急乜嘢啫？
唔係嘅，咁我又早買，我睇到㗎啦，咁樣啲錢都未到，啱唔啱？咁我哋係咩啊？我哋都係睇飛咁樣，都要等啊，係嘛？即係總之就係好遲落飛嗰啲就係 smart money 咯，佢都會輸，但係你要去揸定主意，你係睇邊一種？咁有啲人睇孖寶飛，有啲人就睇好遲嘅錢到咁樣，咁啊要有個決定。今集嚟到呢度，拜拜。